黃大仙中心開咗間24/7 Fitness 嘅健身中心，其實基本上佢哋嗰健身教練咧揾水魚咧，佢哋咧都會睇人嚟揾嘅。有時有啲香港地好多人玩健身都冇跟教練嘅，唔通個健身教練入到去見到有個超大隻嘅男人喺度推緊鐵走埋去話你姿勢唔正確咩？佢一定係揾啲戇居居，都係阿伯阿婆戇居居咁嘅後生仔後生女戇居居咁，就試埋去走埋去，跟住睇你做下運動，跟住扮晒嘢。咦？你姿勢唔正確啊？話咩腹背肌啊？咁樣推咁樣推，千祈唔好上當啊！幾百蚊700，除非你好有錢，幾百蚊個鐘，有幾百蚊俾人啦。呢啲教練簽親都萬萬聲㗎。呢所謂教練又係參加興趣班，上100幾個鐘頭咁就。